其實好簡單嘅就係我住喺城市咧，我一直見我放工我見唔到個天，我覺得好困擾，所以我想入翻嚟鄉郊揾翻個望翻個天，見翻個大自然咯。我覺得香港係一個令你好快到連有陣時你自己都唔知你自己好快緊，但係當你醒覺嘅時候，你就覺得哦，真係唞唔到氣嘅一個地方。我叫寶玲，我曾經喺城市裏邊生活，咁到最後我發現我離咗大自然，我嘗試同佢相處。咁我喺大自然裏邊，我會揾翻一個適合我嘅節奏。我揾翻我自己啦。喺城市裏邊走翻入鄉郊，我同大自然相處。喺種植裏邊，我見到好多嘢，其實由零開始去到去結成一個果實。我知道每樣嘢係需要等待，需要去經歷而得到個過程。咁呢個順其自然，我覺得係對我一個放鬆啦，一個揾翻自己嘅一個過程。其實我好多謝呢個鎢絲花燈。嗰陣時我係抑鬱得好緊要，佢幫我打開翻道門，佢令我走翻入大自然，去慢慢令我識得去同人接觸，去幫我打開翻呢個世界。到最後我發現我揾到一個啱我自己生活嘅空間，我係好感激呢個燈。嗰陣時我好需要大自然去俾我一個治療，因為我發現我去遇見翻啲植物咧，我就好似解決到，即係好似一個藥咁樣咯。我好想唔再係喺呢一個生活嘅範圍裏邊繼續一日一日咁過。跟住我就好簡單嘅一個動機，我就係想揾翻個天，我想親近翻大自然。跟住我就嘗試去搬翻入鄉郊，咁結果我到最後發現我搬咗入嚟，我唔淨止得到翻個天咯，我每一日我都覺得係有好多禮物去等住我去拆開，去揾翻最原始生活其實係可以係點樣。我會開始自己做花生醬嘅原因係因為咧，咁我識到一啲農夫，咁我見到佢哋咧好好咁樣由零開始種一啲佢哋嘅收成啦。咁我覺得係呢件事好靚嘅，但係一直我都唔知點樣去運用落我自己嘅生活。不如我試下自己用花生去做花生醬啦。咁發覺件事係 OK 嘅。咁我好想透過呢個班咧，去話俾唔同嘅人聽，其實大家可以感受過佢經歷咗有幾難做，有幾原汁原味，剝花生有幾辛苦，到最後去食嗰個花生醬，佢起碼知道嗰件係咩事，從而可能佢會對生活佢會有另一個角度，唔止係花生醬，佢會去選擇佢生活模式嘅時候，佢會有一個多角度嘅睇法。好多人佢反而係入嚟。佢唔係真係個 target 係嚟做雙花生醬跟住走，佢真係好想係一個佢好多情緒，佢入嚟佢想放鬆，到最後佢得到一個治療嘅作用。我好想我入咗嚟然後我喺大自然度親身感受到得到嘅禮物，去 share 翻俾唔同嘅人啦。方法係可能係我會好想去做一個私房嘅 cafe， 我運用呢度嘅原材料去做一啲首先要我自己好中意嘅食物啊，又或者一啲手工藝作品，咁而去帶翻俾唔同人去感受翻喺佢哋身上，其實大自然又俾到佢哋一啲乜嘢嘅感覺，可能係你之前你唔會真係諗過嘅得到嘅禮物咯。